喺呢個雨水嘅節氣入邊呢，咁因為呢個節氣都係一啲多雨潮濕嘅天氣啦，咁其實都係乍暖還寒嘅。咁就我哋有一個倒春寒嘅講法，咁就喺呢個節氣入邊呢，譬如一啲容易過敏嘅體質嘅人士呢，譬如係鼻敏感啊、哮喘啊、皮膚痕癢，譬如係有蕁麻疹啦或者濕疹呢一類嘅人士呢，都特別容易復發同埋受到影響嘅。而因為多雨水啦、潮濕啦，咁我哋嘅脾胃好容易受到影響，咁就會阻滯咗我哋入邊嘅水分嘅運化，咁就會好容易令到我哋呢好容易攰啦，好似好冇力呢啲嘅情況都會嘅。喺注意保暖方面呢，就尤其是要特別是係注意翻下肢嘅保暖啦。咁因為我哋有講到係寒從腳起，濕從下入呢個説法嘅，咁所以我哋就特別要注意翻足部嘅保暖。譬如我哋可以着翻一啲厚啲嘅褲啊，或者係厚啲嘅 leggings 咧。咁我哋呢個湯呢，就叫做黨參生薏仁湯啦。咁呢個材料就包括有黨參、淮山、薏米、薑同埋葱白嘅。咁我哋呢個配搭呢，就有一個補氣健脾化濕嘅作用，咁就可以幫助我哋即係等到我哋冇咁容易受到呢個節氣嘅影響，咁就可以幫助我哋增強翻體質嘅。咁呢個葱白呢，就最尾煲呢個湯水嘅時候，最尾個5分鐘之後先至落，咁樣就 OK。